呢棵唔知乜鬼嘢嚟嘅，我見佢生得幾好，特登起個架俾佢啊！佢一日都唔出瓜咧，都唔知係乜鬼嘢。如果係節瓜咧，啲花又好似靚得滯喎，唔會係南瓜啫係嘛？啲葉又唔會咁細，青瓜啲花又唔會咁大朵。唔緊要啦，粗生嗰啲咧，你唔理佢咧，佢反而生得咁靚，真係俾佢激死。呢啲荷蘭豆咧，可能我早得滯落啦，9月中落，呢死下咁樣。舊年我係遲啲種嘅，睇下呢一批乾爭爭咁樣就死啊！我諗都要掹晒佢啦。睇下啲洛神花，仲有好多啊！不過你睇啲葉咧，佢開始唔生啦，佢開始凍少少啦，但係已經冇咁靚啦。呢度係其中一小部分嚟咋，嗰邊仲有好多。我已經摘咗好多噶啦，依家仲有咁大批。呢啲未得閒理佢啊！呢啲咁嘅雜草，我都唔知點解我種菜咧，種親菜都係咁樣嘅，硬係種唔到好似人哋街市賣嗰啲咁靚嘅。你睇咁鬼快，又開花又長又盛，好似係自己食嘅啫。呢度啊唔知點解無啦啦都出咗棵秋葵出嚟，佢又幾靚喎，生得，仲開始開花添。唔掠啦，佢應該都過唔到冬天啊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培咗一大紮苗，呢啲食葉辣椒。我唔聽人講啊，又種藝瓜，呢啲係藝瓜，呢啲食葉辣椒，好多番茄苗啦。我仲種節瓜添啊！呢啲係墨西哥辣椒嚟㗎，我諗種喺個盤嗰度唔係好掂，種咗好耐啊，先得咁鬼死大棵。呢啲咧，好似有少少開始有辣椒出嚟啦。呢啲生菜苗啦，呢扎咁嘅香茅撞鬼生到好似亂草咁樣，不過其實都幾好睇嘅。啲枸杞又係啊，唔知點解種極都硬係個頭嗰度乾晒㗎，冇人哋種得咁靚嘅喎。呢度好多生菜苗啦，俾隔離嗰隻狗啊，又係咁樣踩啲窿。四圍踩到腳印，呢啲薑啊，另外一啲生菜苗啦，呢度都係，你睇下啲狗踩到我啲腳印，激鬼死嘅啫！呢啲青瓜嚟㗎，佢唔係冇青瓜啊，但係咧，上個禮拜一落完雨之後，就出晒嗰啲雙霉菌，你睇下啲雙霉菌幾勁，嗱有青瓜嘅喎，好在上高嗰啲，呢啲都唔係啊，啲葉都麻麻地。依家呢度都有個青瓜幾大嘅。好似呢度有隻㗎，今朝啊係啦，呢度都有一隻，係有青瓜嘅，但係咧嗰啲雙霉菌實在太勁啦，我諗都好快玩完㗎啦，棵咁樣咁快法。
有啲死咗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佢唔知點解喎，死下死下咁樣。呢棵都唔捱得好耐㗎啦。咦？嗰度又有一隻瓜，呢處有冇咧？我又唔想噴嘢喎，噴嘢就盞搞啦，噴咗都係咁樣嘅啫。除非你噴啲好勁嗰啲殺蟲嗰啲啊，如果噴有機嗰啲咧，多數都唔得嘅。呢一樖都有兩隻，係呢樖蘆筍，下年應該有得收啦。今年嗰啲薯仔咧，一樖都唔出嚟，因為我切咗之後咧，好耐都唔放落去，等佢搞到乾晒啊！我都知道咧有問題㗎啦，點知咧成2個禮拜啊，一樖都冇。咁都好嘅，一樖都唔好過出10零樖出嚟，真係唔知點搞喎，好尷尬。咁出呢度咪再種過咯，冇所謂。呢度都有一紮苗啊，有啲青椒、番茄。呢度都有一紮蘆筍。呢啲秋葵死下就嚟冇㗎啦，呢啲都仲有。佢越生越高啊！佢下低啲葉啊冇鬼晒喎。咧，我仲有一紮節瓜，都係玩下啫，試下睇下得唔得啦。呢度又有一紮秋葵，佢衰在真係日日都仲有花嘅喎，你一樖樖都仲有㗎，食到你啊！呢度有一紮秋葵啦，下低嗰個田我啱啱整完要嚟種薯仔，樖樖都仲係開緊花，掹佢又唔係喎，幾鬼高啦，高我成2個頭啊！當然我都唔係好高啫，其實。呢度有一紮。呢啲紅色秋葵，呢隻好得意㗎，呢隻好似有少少，佢又紅晒喎。哎呀死啦，老咗添，2日冇收就老咗啦。呢個洛神花啦。我又唔知死喎，又成日種喺水邊啊，抌晒落去啦，抌鬼爛晒添。好大條喎，但係老咗㗎啦。呢度有就係洛神花啦，生得最好就係呢批㗎啦，其實。不過密得滯，你睇下佢要壓成2米，呢度1.5米咋，冇1.5米。其
其實有米少少嘅啫，應該要壓2米就差唔多。成紮呢一批我收咗一次嘅咋，佢又生晒出嚟。哎呀，阻住塞！哇！你睇啲香茅啊，唔係呢啲艾草，我掹鬼晒佢咯，佢又生翻晒出嚟啦。你呢度成笪地要嚟種艾草都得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啲根要起翻晒出嚟。